好多勞力士手錶，有啲仲做緊特價。咁啊，一隻就啱啱買咗隻黑水鬼啦。咁就係咁多。咁想睇全新嘅勞力士咧，記得上嚟揾 Eric 啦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啦。好啦，今日 Eric 帶大家點樣上去駿馬鐘錶啊！咁好多人咧嚟到咧都揾唔到啊，即係時代廣場對面。咁啊，點解咧？通常佢係可能嚟錯呢個時代廣場呢個出口。咁由呢個位羅素街38號，咁啊一直向前行，咁啊行到去呢個英皇鐘錶珠寶中心，再繼續向前行。咁啊唔係咁使影到人啦，咁但係都係第一次做呢個街牌。咁啊一路向前行，咁啊帶大家點樣行上嚟駿馬鐘錶。咁啊呢度經過咧有啲好多嘅房嘅，咁啊一路向前行。咁啊呢度係 A 出口上嚟嘅對面。咁呢個位咧仲有個富豪證券嘅，咁富豪證券隔離就係金朝陽中心呢個一期。咁啊旁邊有間 Omega。咁啊但係我哋中間呢個位 Thornville Plaza 38號就係呢個旋轉門入口。咁啊一路行呢度就咁啊入咗 lift 之後咧撳30。呢個呢棟大廈咧大部分都係女士上嚟，因為都係啲瑜伽啦、纖體中心同埋美容嘅多。上到嚟呢度金朝陽35樓啦，就撳呢個鐘仔，咁咧就有人開門俾你噶啦。咁 Eric 咧就嘟入去。記得而家限時優惠啊！報呢個 Xmas YT 粉絲專屬碼咧，就可以1萬減到500。企到嚟呢度中間咧就要等一等，因為咧呢度係 double lock 嚟嘅，要等嗰邊門閂咗，呢邊門先係開。咁呢度咧，咁平時咧就有人拉開門俾你哋啦入嚟。咁一開頭咧就見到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